Hello， 大家好，我係 V。咁依家不知不覺咧嚟到香港已經差唔多進入尾聲嘅狀態啦。嚟到尾聲嘅時候，最開心嘅就係數算一下今程嘅戰利品。如果你英國住即將都係要嚟香港嘅時候，咁你就真係要睇睇。香港區嘅朋友都可以睇下我買嘅嘢係咪即係你哋平時都用開有共鳴的東西。香港戰利品開箱開片。第一樣嘢就係我面前呢一個牌子。係咪讀 Sovi 啊？呢個牌子呢，我係香港每一次都一定入硬嘅，仲要係至少入2支啦。佢旗下最出名呢，其實就唔係呢支嘢嘅，係有佢嗰一隻嘅神仙水啦。但我自己用過呢，即係神仙水，我反應係麻麻嘅。不過佢同一個系列嘅，即係 White Truffle 白松露精華，係我呢一世人入面試過好多美白嘅產品，其中一個我係覺得極有料到，極快美白，係改善膚質超級好用。佢經常做減價特價嘅，去到買一送一。either 佢會係買一支咁嘅大嘅裝，然之後送好多嘅即係細支裝，但係其實計埋埋咧，呢個細支裝都係變成一個大嘅貨裝嘅 size 咁啦。又或者直接即係買一送一都好常發生。今次我臨翻嚟之前咧，好似4月嘅時候就做緊有好勁嘅 promotion 啦。咁其實除咗我之外咧，全家嘅女人都係用緊呢一個牌子，大客戶買賣咁樣啦 ，group 埋晒成家人，所有女人一齊買咗都好多錢啦。咁就送好多嘢啦，然後就送咗呢個嘅即係眼膜咁樣俾我啦。大家如果問我即係美白嘅嘢邊一樣係好去推介嘅話，毫無疑問，毫無懸念，首選呢個牌子。第二樣呢個其實係韓國嘢嚟嘅，但係我喺韓國嘅時候我揾唔到，賣晒 Olivia 完全缺貨，所有地方都買唔到，竟然喺香港萬寧見到。大家都吹到佢係一個超級補水嘅一個 mask 嚟嘅。咁一開呢個 total 有7個啦，點樣用呢？就係掀開呢個白色粒粒啦，佢係一粒白色波波珠嚟嘅，然之後呢，就搣開呢一個嘅藍色，倒入去呢個嘅波波珠嗰度。呢個波波珠其實就係一個超級濃縮嘅玻尿酸，同啲佢嘅分子啊定係咩配數係特別濃啦，咁所以一盒呢一嚿嘢咁樣撈埋嘅時候呢，倒上個掌心嗰度，慢慢搓去之後拍上塊面，可以媲美你敷一個 mask。本身因為見到萬寧佢一嚟就要買7 pack 要200幾蚊啦，咁我就唔知有冇料到會唔會係伏嚟噶嘛。我喺街度我就見到佢有試用裝都要30蚊一嚿啦，咁我就買咗嚟試，一試簡直驚人。本身個鼻我唔知點解嚟到香港即係濕熱嘅天氣都會有少少甩皮，一用咗佢個乾乾地嘅皮，好似即刻吸收咗啲水，唔見咗，失蹤咗。二話不說，今日我一定要衝去萬寧買呢盒走。跟住我就買咗呢3盒比較騎呢嘅嘢，咁我就應該會拍條 reels 講，咁大家就留意下個 reels。我嘗試一個比較重口味特產啦 ，mask 嚟嘅，但係佢係香港味啦。呢一個係叫做即食麻油麵風味咁樣，但係佢係有維他命 E 啊，可以有助撫平細紋、提升肌膚彈力。呢個係咖喱魚蛋味嘅面膜啦，但係佢嘅成分有3勝肽嘅膠原蛋白嘢嘅，呢個應該係最正常能接受。佢係有維他命 C， 佢仲有其他嘅味道嘅，咁就係台灣味嚟。香港人咁啊，梗係買翻香港味試下。超 random 嘅一樣嘢，購自松本清係一塊鏡，表面上係一塊超普通嘅黑色鏡，但係 look。佢話咧，佢係高反射嘅，呢啲鏡咧可能就會係佢星星灰灰暗暗咁樣啦，但係佢嘅設計咧就係可以反射到95% 嘅光啊，反射率啦，咁就令到還原你自己最高清嘅嗰個膚色。長拆嚟睇下呢個神奇的鏡到底有幾神奇，係黑色咁樣。我就係照到自己好似好油膩咁樣，係有抹塊鏡同冇抹另塊鏡嘅分別咯，係咪啊？蝦子麵一包，冇乜特別，純粹係一個細細 pack 嘅裝，好快可以食到，唔會嘥啦。喺英國好難揾到蝦子麵，頂籠會揾到壽桃牌。一 pack 有5個，我喺一田買嘅，咁啊可以帶翻嚟送俾男朋友做手術啦。佢中意食呢啲中國傳統嘢啦，咁我都中意食呢個中國傳統嘢啦，咁所以就帶翻去。得閒有機會自己想整個清清地嘅麵嘅時候就可以食。去到哪裏都係中意行韓超嘅人，我喺新世界超市度買咗呢個白津園嘅炸
炸醬麵。喺韓國我試過揾過，但我揾唔到白中原出嘅呢一個炸醬麵咧，咁所以見到新世界有就拖一 pack 翻去。衣服系列 Blackpink Rosé 旗下嘅一個即係小衣服品牌，呢個就係一個灰色嘅帽啦，佢有另一個款寫住係 APT 嘅，咁但係我就比較中意呢一頂就係一個閃電咯，呢個顏色好特別啊，即係呢個灰都好似喺出面揾唔到啦。除此之外，仲買呢件衫啦，米白色寫住 Number One Girl 嘅，買呢件衫同埋呢頂帽呢，就會送小卡，咁就係佢而家着緊呢件衫就係而家同款嘅衫啦，呢張就係另一張即係當日買嘢嘅時候都可以附送嘅小卡啦。咁就有2張，佢仲有另一隻色嘅呢一個有淺藍色嘅，咁淺藍色嗰個就係配一個深紅色，呢一個嘅紅色係嗰個即係濕塗啲嘅紅酒紅色。哇！呢個一齊嚟玩盲盒開箱好冇？呢個豬咧係嗰啲豬仔錢罌咁嘅樣嚟喎。咁啊迷信人咧就當然希望想一抽抽隻金豬，咁但係就算掘唔到金豬，我覺得其他呢啲所有嘅款呢，我都 OK， 我中意。奶，Oh my god！ 我俾我講中咗，佢係咪會彈啲嘢出嚟㗎？佢彈咗個咩啊？風生水起添啊！裏面係好似即係燉啲掛出嚟咁樣喎，即係嗰啲咩大吉中吉嗰啲啦，大家以前冇玩過嗰啲。但係我點樣燉到出嚟啊？呢個係年復一年隨便你花，係咪好可愛啊？佢係真係一個即係嗰啲好 old school 嗰啲古老嘅豬仔錢罌咧。啊，好開心喎！抽到隻金豬。呢個 Donkey 買嘅一個化妝粉撲啦，主要都係俾佢燒着咗呢啲即係卡通樣嘅粉撲咯，係有呢個 Kuromi 啦 Melody。雖然我知道呢啲什麼整色整水搞到咁特別嘅即係粉撲應該都唔係話特別係好用噶啦，不過你買嚟都唔係追求佢好用，最緊要追求佢好可愛嘅顏色嘅啫。同埋呢啲咁嘅日本 Samuel 嘢喺英國真係我幾乎可以同你講100% 揾唔到。呢個牌子旗下都有唔同類型嘅，即係好似係去水丸啊、去脂丸咁嘅，但係我自己試過最有效係呢一個啦。佢其實雖然個樣咧就叫做消水丸啦，但係佢唔係丸嚟嘅，佢係一 pack 咧好似唔係啫喱，但係一啲液體嘅東西咯。咁樣一 pack 咁樣係即係 juice 咁蘋果味嘅 juice，譬如朝頭早你自己覺得水腫，或者即係任何時候你覺得水腫，你好想即係去一去水，咁就搣一包嚟食。我係睇到 G.I. 度佢即係出 show 前去水都係食呢一隻，咁我就睇到佢介紹，佢擺咗喺佢個即係 What's in my bag 嗰度，所以嗰次我睇完之後就原來有啲咁嘅嘢。咁另一樣嘢咧就係都類似嗰啲減脂啊、減水腫嘅嗰啲功能性嘅飲品，就係一個茶嚟嘅。咁我喺香港呢10零日嘅時候咧，都有買咗一包，首先試飲好冇飲先嘅。飲完之後我都覺得幾好飲，所以就再買多2 pack 就翻去英國嘅。咁一 pack 咧就有20個茶包，係嗰啲三角形茶包嚟嘅。咁落去嘅佢味道係有少少普洱味嘅，但係又冇普洱咁濃喎。佢係再加咗少少好似 chamomile，仲有啲薑味，所以飲落去係幾暖身。日文就唔識啦，咁但係佢就寫 night diet 咁啊，即係照字面解釋就係即係夜晚的消脂茶。咁的而且確咧喺好多個晚上食多咗嘢翻嚟飲杯佢咧係真係有少少消滯嘅作用，但係夜晚就排尿次數多咗咯。我唔知係咪咁樣，可能即係去幫你又係嗰啲去水腫嘅嗰啲啦。樣都係茶養生茶啦，去到養生嘅年紀啦，同埋英國呢啲咁寒嘅地方係真係女士們要注重下補下。一個就係冰糖蜂蜜洛神花茶，其實我買過㗎啦，但係 HKTV Mall 定係集運嘅時候都買過呢一個嘅洛神花茶去沖過。大家應該喺我之前嘅影片度都有見過我去沖呢杯嘢，就係呢個牌子花言草樹。佢仲有好多其他嘅茶都非常之值得飲。呢個係一個貓嘅頭，呢個成個貓嘅身啦。攞一粒嚟沖落個熱水度，佢就會有冰糖甜甜地、酸酸地，即係洛神花茶嘅味道咯。盒我喺誠品買嘅，因為誠品都幾多台灣嘅小食啊、食品啊，同埋茶類，大家都可以上去睇下尋寶。但我應該會拆盒，淨係攞晒一粒粒放行李就算啦，因為咁樣一個盒實在太大啦，太啱我嘅行李啦。最後一樣甄沾記嘅
椰子糖，呢一個係海鹽硬糖，我已經即係忍唔住拍幾粒嚟食啦。藍色呢個係海鹽味版嘅，咁佢有即係最傳統最 original flavour 啦，亦都有即薑味啊。咁我就覺得海鹽任何嘢都好食，所以就買咗海鹽啦。英國唯一揾到嗰隻椰子糖叫春風椰子糖，嚟自海南島。但係甄沾記嘅椰子糖以前喺香港食過，就係我最中意嘅味道，所以今次翻到嚟都戒咗一包咁啊，快算啦。咁糖呢樣嘢又唔使食得太多嘅，所以一包起2包紙講完就買完啦。希望大家 enjoy 我呢個香港開箱啦。希望可以很快又再回家，見到各種嘅朋友，見到家人，可以不停地爆買啦。好啦，呢條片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subscribe channel，follow my G， 撳埋個鐘仔，咁第二時有新片第一時間就會知道，唔會錯過啦。祝大家都買得快樂，賺得快樂，賺多啲買多啲，我哋下條片見，拜拜。